Yo，hello，咁多同學大家好啦，咁啊歡迎嚟到我哋係 Master Economics 嘅 YouTube Channel 啊。咁今日呢條片呢，其實係想同大家講啲乜嘢呢？就係 per unit test 啦，我哋從量稅啦，撈埋去呢啲 table 嘅時候呢，咁可能佢同你講話加2蚊稅、4蚊稅、6蚊稅，或者加咗一個 amount of test 嘅情況下呢，咁我哋新嘅 P 同新嘅 Q 呢係點樣去做啊？即係點樣去揾到出嚟啦？咁啊 DSE 嘅 PP 呢。喺 MC 嘅題目呢，其實老是常出現啦。但係最近就好多中四五嘅同學仔都會定期就問一問，哇點樣做點樣做？咁我不如就拍片同大家講一講啦咁樣。咁啦，咁其實就係好多人嘅教法都好唔同嘅，有啲人會喐 P 啦，有啲人喐 QD，有啲人喐 QS 咁樣。咁就係每一種方法其實都做到嘅。咁我就講一講我自己嘅做法先。咁我嘅做法呢，我係建議係喐 QS 嘅。COQS 嘅一個啦，咁啊 by the way，咁多同學仔，如果你係想 download 呢一份屋史嘅 PDF 檔咧，我下面嗰條 link 嘅，咁你下面直接 download 個 PDF 檔，咁睇我去 demo 做一次都 OK。咁首先喺最底個 tips 嘅，咁我就同大家講個做法先。咁通常呢，我哋就係建議係大家係有個係框架咁樣去做嘅，就唔好每次做題目都憑感覺啦。咁我就將個框架列咗做5個 step 咁樣啦 ，OK。好啦，咁第5個 step 我打定兩粒星先，即係第5步，咁而家就逐個逐個嚟去同大家講一講啦。咁第一步呢，其實係要揾啲乜嘢呢？就好簡單嘅啫。你要揾翻最原本嘅 equilibrium price、equilibrium quantity 先，即係原本嘅均衡價格同埋係均衡嘅嗰個量數喺邊一度先啦。咁 which 係幾多呢？就係5蚊啦，同埋10件嘅，即係呢個位置。咁我mark翻先。Original price on quantity 就5蚊同埋10件啦，咁樣。咁你揾咗原本嗰個啦，你而家就揾，咁我而家就係落咗個 test 喎，係嘛？咁你大家都知道咗啊，落咗稅呢，冇理由平咗噶嘛啲嘢係咪？落咗稅項啲應該係貴咗噶嘛，所以你新嘅嗰個答案呢，落咗稅項即應該係5蚊、6蚊、7蚊、8蚊、9蚊、10蚊，即係呢一邊嘅 range 嘅。你冇理由落咗個稅項之後仲平咗，去到4蚊、3蚊、2蚊、1蚊噶嘛係咪？應該越嚟越貴噶嘛，攞稅項之後應該向右移嘅，所以就大家幫手 mark 翻啦。當如果佢係問緊 test 啦，即係稅項嘅話呢，你要向價格貴啲嗰邊睇嘅。如果佢係問緊 subsidy 嘅情況下啦，即係如果佢係揾緊津貼嘅情況呢，咁就好簡單啦。你就應該向價格平啲嗰邊去睇咯。呢一個還可以。咁我哋呢一版呢，就係主要係講緊稅項嘅負擔啦，即係稅嘅呢一邊。咁啦，咁第3步你要做啲乜嘢呢？就係揾翻新呢 OK 新嘅 QS 嚟嘅。OK，sorry，咁啊寫樣衰啲，我重新寫過啦。你揾翻新嘅供應量出嚟啊！咁點解呢？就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呢度畫幅圖俾大家睇下，你可以望上下。我哋個 Y 軸呢，就係個 P 啦，即係 price 唔係價格。咁個 X 軸係啲乜嘢呢？ X 軸就係個件數啦。咁你幻想下啦，就係有個正常呢嘅 demand curve 喺度。咁你落咗個稅項之後呢 S1 啦，個稅係會褪高咗噶嘛？係咪去到 S2？係咪？咁咪即係話緊，你要逐個 QS 揾翻出嚟噶嘛？呢個係原本嘅，原本啊呢個 QS，呢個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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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QS 有唔同供應量咁樣啦。落咗稅項之後呢，你有新嘅 QS 係出現咗噶嘛？係咪？呢個還可以，所以你要逐個新嘅 QS 揾出嚟，揾翻新嘅 QS 先。咁但係大家留意啦，你揾新嘅 QS 啊，係咪呢一個 QS 有冇用啊？冇用嘅喎。呢一個 QS 有冇用啊？都冇用噶。呢一個 QS 有冇啊？都冇用。你係唯獨是揾到 equilibrium 嘅 QS 先得噶嘛？係咪？所以你要揾到呢新嘅 QS 啦，係等於 QD 嘅位置先得嘅。咁你揾到新嘅 QS 同 QD 啦，你咪得出個價格咯，係咪？咁你就揾到噶啦。咁點解仲有第5步呢？第5步呢就係 double check 嘅，即係你仲要去 check 數先得。呢一個還可以 double check 啦。咁如果你初步係已經有少少嘅知識都知道咗，好，第一步揾翻均衡點先。第二步就稅項係貴咗，咁就向右邊面睇啦。第3步揾新嘅 QS 新嘅供應量出嚟，咁你逐個對啦，直至到個 QS 同 QD 對等嘅。咁而家就 demo 一次出嚟啦。咁我就以2蚊稅為做個例子啦。OK， 2蚊稅做個例子。咁原本就5蚊10件，揾翻 equilibrium 先。第2步啦，知道佢稅項相價嘅貴啲面睇，6蚊、7蚊、8蚊、9蚊、10蚊呢面睇。咁啦。定價定6蚊，交咗2蚊稅項嘅情況下啦，因為我哋而家揾新嘅 QS 啊嘛，你而家揾新嘅 QS 啊。好啦，嗱，大家可以放低紙筆，你聽我講一次先啦。OK， 原本係定價定6蚊，個 producer 生產商真係代6蚊嘅，佢願意供應12件，係咪？但而家定價定6蚊，我交咗2蚊稅俾政府噶嘛，實際上賺4蚊㗎咋？4蚊你願意供應嘅 QS 咪8件咯，擺翻個8喺度。8同8係咪對等啊？新嘅 QS 同個 QD 對等咗咯，所以咧價錢咪就係6蚊，件數咪8件咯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Total 嘅 test 係幾多啊？就係你個8件乘翻2蚊啦，total 咪16蚊咯。
係咪？咁啊係6蚊啦，同埋8件，咁啊8乘2呢就都要16㗎啦，即係中文都係一樣嘅啫。咁 consumer 嘅 tax burden 消費者嘅稅項負擔係幾多呢？價格反映出嚟嘅呢，就係你消費者要俾㗎啦。你本身俾5蚊，加咗稅項之後，你無端俾6蚊喎，俾貴咗咪就係你消費者要俾嘅咯。所以就係6蚊減5蚊啦，俾貴嗰1蚊乘翻個件數8件，你 total 咪俾8蚊咯，俾8蚊稅。咁 producer 就係將你 total 啦，總共啦減翻消費者俾嘅，剩低嘅咪就係生產者要俾嘅咯。咁啊，大家可以 mark 翻咁樣啦。呢個還可以。咁如果大概大家都係理解到嘅話呢，通常聽第一個呢，你會大概好似 get 啲未好 get，唔緊要，我再試多一次，我 demo 多一次俾大家。我按支藍筆去講4蚊嘅稅項。咁大家記點呢？你放低支筆先，你放低支筆，你聽我講一次啊。好，原本係5蚊10件10件，咁我知道咗落咗稅項啦，貴咗啦，向價格貴啲嗰邊睇，稅項貴咗，價格貴啲嗰邊睇啦。第3步揾新嘅 QS， 好。之前定價定6蚊，真係袋6蚊入袋噶嘛，真係賺6蚊啊嘛，佢願意供應12件，但而家定價定6蚊，交咗4蚊稅俾政府啦，個生產商咪實際上賺2蚊嘅咋，佢2蚊願意供應幾多件啊？4件啊嘛，擺個4喺度啦。好啦 ，QS 係4件 ，QD 係8件，對唔對等啊？唔對等喎，繼續落，繼續睇，逐個揾啊嘛。呢個 QS 冇用，呢個 QS 冇用，係揾到個 QS 等於 QD 先係有用噶嘛。定價定7蚊。交咗4蚊稅俾政府啦，實際上咪賺3蚊啊！3蚊佢預供應係咪6件啊？咪擺個6喺度咯。咦，6同6係咪對等啦？咁你咪揾到咯。新嘅價格7蚊，件數6件咯。好啦，講一次啊。之前呢，定價定7蚊係真係賺7蚊啊嘛，真係袋足7蚊落袋啊嘛。佢願意供應嘅咪14件咯，係咪？而家定價定7蚊，交4蚊稅俾政府，實際上賺3蚊嘅咋。佢願意供應6件，擺個6喺度。6同6就對等咗啦，所以係7蚊同6件，7蚊同6件，稅額係幾多啊？6件乘翻4蚊稅啦 ，total 咪24蚊咯，係啊，6乘4就24啦。啱啱講過消費者嘅稅項負擔點樣運出嚟啊？消費者嘅稅項負擔好簡單啦，價格反映出嚟噶嘛，本身俾5蚊，而家係俾7蚊喎，係嘛？咁咪7減5咯。咁啊貴咗嗰2蚊就再乘翻個件數啦，咁啊 total 就12蚊啦。producer 係幾多啊？將你總共要俾嘅24蚊減翻12蚊咪得咯，咁咪12啦。呢個還可以。消費者稅項負擔價格反映出嚟啊嘛，原本5蚊，而家係俾7蚊，7減5啦。俾貴咗2蚊，乘翻6件，每件都俾貴2蚊 ，total 俾貴咗12蚊啦。將你總稅項減翻要俾嘅，咁咪12蚊咯。呢一個其實生產者稅項翻12蚊，咁啊大家去記一記知一知啦。如果都 OK 嘅話呢，我建議大家點呢？你 pause 一條片佢先，你 pause 一條片佢先。你嘗試下自己計6蚊，你嘗試下自己計6蚊先。如果你計到嘅話呢，咁你就即係你計到就再 play 翻條片啦。我而家直接做講解，咁大家可以 stop 咗條片先嘅，即係 pause 咗條片你去試一試先嘅。好，咁我快講一講啦。定價定6蚊稅，咁我跟落黑筆嘅呢個啊，今次跟黑筆啊。原本係5蚊啦，10件10件，咁我就再喺定價定6蚊，向貴啲嗰邊睇啊嘛。定價定6蚊。之前預供應12件嘅，因為賺6蚊，咁我咪預供12件咯。但係加翻6蚊嘅稅項啦，實際上咪賺0蚊啊？賺0蚊，冇 information，咁冇啦。咁我哋繼續落啦。定價定7蚊，再交6蚊稅，係咪實際上賺1蚊嘅咋？願意供應咪2件咯，係咪？咁擺個2喺度啦。咁2同6唔對等噶嘛，繼續落，繼續睇。定價定8蚊，交咗6蚊稅俾政府，實際上係咪就係賺緊2蚊咋？佢願意供應咪4件咯，咁咪擺個4喺度咯。咦，4同4係咪對等咗啦？新嘅 QS 同個 QD 供應量同嗰個需求量咪對等？咦，咁啊非常好啦。咁啊價錢係8蚊啦，件數咪就係4件咯。咁啊8蚊同埋4件咯。呢一個還可以，咁就不啦。稅額係幾多啊？4件乘翻6蚊 ，total 要俾嘅就係24蚊啦。4件每一件重量嘛，都要交6蚊嘅稅啊嘛，咁 total 俾咪就係24蚊啦。咁跟住就我哋嘅 consumer 嘅 tax burden 啦。consumer tax burden 係點樣計出嚟嘅呢？就係你嘅8蚊啦，即係我哋嘅價格反映出嚟啊嘛，由5蚊升去8蚊啦，係咪？咁8再減5啦，咁啊呢度3蚊。咁啊3蚊就再乘，我哋嘅嗰個3蚊就再乘翻你件數4件啦。咁3、4就12啦，係咪？咁啊照計啦，價格反映出嚟就係消費者要俾啦，咁啊即係我哋嘅12蚊啦。係啦，4件每件都俾佢3蚊啊嘛，即係俾佢12蚊。咁我哋嘅 producer 嘅 tax burden 係幾多呢？就好簡單啦。咁啊，只不過係將我哋嘅24啦，就再減翻12啦。咁你咪又係計到咯。咁就都係12蚊啦。咁你消費者同生產者俾嘅稅項負擔都係對等嘅，咁就一人一半咁樣咯。
咁當然啦，稅項負擔係咪就一定係一人一半呢？就唔一定嘅。咁啊視乎個彈性啊，即係睇翻 elasticity。咁啊低彈性嗰邊得多啲嘅。好，咁呢一度呢，如果大概大家初步掌握咗呢，咁我俾個挑戰係大家，我俾個挑戰係大家去試一試啊。我支綠筆嚟寫一寫啦。咁你有興趣呢，或者有再想去睇下自己係咪真係識嘅話呢，俾我任務大家試一試啦。你試下計下8蚊稅，係啊，計下一個8蚊嘅 per unit test 啦，一個8蚊嘅重量稅啦。咁你可能就去撞呢個 table 咧去計一計啊，計一計個 P 係幾多，個 Q 又會係幾多，係啦，咁大家可以試一試啊。咁我答案呢，我就係即係大家可以打落個 comment 度啦，咁我就再覆你啊。咁睇下你係做得啱唔啱啦。咁試一試啊，8蚊稅項你會計到幾多呢？咁希望呢條片都係可以教到大家 test 嘅 table 你會點樣 shift 啦。OK，咁啊係呢5步嘅啫，好快同大家重溫就係揾翻 equilibrium price、equilibrium quantity 啦，稅項嘅價格貴啲嗰邊去睇，逐個揾翻新嘅 QS 供應量先。咁唔係個個供應量都關事嘅，揾個新嘅供應量等於咗個需求量先。咁啊最尾記住 double check 啦，double check 係咩啊？P 真係升咗，Q 真係跌；P 真係升，Q 真係跌；P 真係由5蚊至8蚊，件數真係跌咗咯。如果你計到完個答案啦，哇發覺稅項係平咗嘅喎，你重新計過啦，一定係出錯咗。咁希望呢條片都幫到大家係去 master 到呢個 skill set 咁樣啦。咁有咩唔明可以再隨時 WhatsApp 問我啦，或者喺下面嘅 comment 嗰度問啦。咁你覺得有用嘅，歡迎都 share 俾你嘅 friend 咁樣啦。咁啊記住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。咁嚟緊都應該會好多新嘅片去 share 俾大家咁樣嘅。咁如果你係有興趣去查詢我個課程，我都講得幾好喎。咁你歡迎 DM 我都 OK 嘅。咁我 WhatsApp 嗰啲資訊我都喺個 info box 都會有嘅。咁有咩唔明就係再問我啦。有緣上堂見，拜。